好啦，歡迎各位嚟到今個星期古靈精怪啊！喺鏡頭嘅另一邊有我嘅拍檔啊，Alan 你好。喂，Hello，大家好。Happy，咁就嚟又放呢個學校假期啦，又嚟啦，係啊，係啦。咁我有冇諗過出去旅行咧？都有嘅，諗都有嘅，而家諗緊啦，係啊，即係周圍去下咯。係咪？但係如果當你去到一個地方旅行，你又發現到一啲好特別嘅嘢，你會點處理咧？例如有幾特別先？例如係啦，例如一啲好似我哋之前咧有一集咪有冇印象啊？揾到啲唔知石春啦定乜鬼嘢嘅喺蘇倫拜斯嗰度嗰個啲古石咁樣嗰啲啊，係啦。咁如果你又突然間可能就游下水，咦摸下底個海嗰度海床嗰度或者河床啊，有啲特別嘅嘢，跟住望下，咦點解好似有啲特別嘢喺度喎？咁你會點處理咧？冇啊，望下咯，都唔識。就算你係望到嘅，你都唔知佢係堅唔堅嘢嚟嘅啦。哦，咁啊，我係你咧，我就會即刻咧就 call 嗰啲專家。通常都唔會，通常你都會望下，又係咁嘅啫，咁樣係嘛？之後咧到真係識嘢嘅人望到，先至喂等等先，喂係古文明嚟嘅喎，咁樣。咁咧就有啲考古學家，係咁就去呢個吉爾吉斯嗰度咧，叫做伊塞克湖啊，一個淺水區嘅地方咧，就去發掘啦。咁啊，好淺水嘅啫，其實佢話得幾個 yard 嘅啫，即係3 yard 到13 yard 咁上下嘅深度嘅啫，好淺嘅真係，真係好淺喎，即係我都唔知係有幾多啊，究竟3 yard 到13 yard，可能即係望都望到噶啦，望落去。係咯，咁咧佢哋就喺嗰度咧就發現到一啲嗱，佢咁講啊，聲稱咧就係亞特蘭提斯 like 啊，即係點咩意思咧？即係話類似亞特蘭提斯嘅城市啊，就發現成個城市喎。係啊，咁裏邊有啲咩咧？有啲公共嘅建築啦，有街道啦，亦都有啲穆斯林嘅墓地喎。哇！大發現，你都話聲係嘛？哇！幾多年前先有冇話？你講緊發掘嘅年份啦，定還是呢個嘢係大概幾多年前先？即係佢呢啲物件係幾多年前嘅古物嚟㗎？嗱，咁就話咧，就大概咧就係15世紀啊，即14幾年嘅。哇！即係成1000年㗎啦。係啦，咁而嗰個咁嘅穆斯林嘅嗰個墓地咧，講緊可能係已經係13、14世紀㗎啦。即係再早啲嘅仲，即係12幾年到13幾年，即係咁樣嘅，係啊。咁即係都係算考古嗰邊嘅大發現嚟噶咯。沉沒咗嘅一個遺跡，哇！呢個真係遺址啊！呢個真係遺址啊，係咪？嗱，個問題就咁啦。呢一個叫伊塞克湖嘅地方咧。講緊就係話喺個水深3到13英尺嘅地方，咁點解係最近先發現到咧？咁嗱，有啲人就話你睇過個湖個地圖都真係幾大嘅，好大，係啊！即係如果你話對比翻咧，我哋之前講過嗰個尼斯湖啊，係咪？係，會唔會大過尼斯湖咧？哦，咁肯定大好多，大好多添，好多添啊！係啊，咁即係連水怪都揾唔到嘅時候，但係反而揾到呢個古蹟。不過咁講，水怪會識喐，會識走，係嘛？係。咁但係呢個咁佢始終地大物博啊嘛，即係如果你諗下佢嗰個 size，我粗略估計啊，差唔多分分鐘有1/3個英格蘭嘅咁大喎，1/3個英格蘭 England 啊，係啊，差唔多啊。哦，咁啊真係好大喎！即係幻想下將係咁又冇嘅，我啲視覺有啲模糊，應該冇噶啦。如果咁樣對比咧，我諗1/20啦，都好犀利噶啦，大過倫敦噶啦。
大過倫敦，哇，咁都唔錯，唔差。係咯。咁咧，嗰個研究團隊就話，即係個法國團隊啊，咁就喺呢個湖咧嘅西北海岸咧，就分咗4個區域咧去進行調查嘅。係啦，咁咧就嗰啲潛水員就繪製咗啲牆壁啦、倒塌咗嘅、啲倒冧咗嘅建築物啦、木梁啦嘅地圖啦咁樣。同時咧就會喺水底拍無人機喎，將每一塊石頭咧就即係之後咧就可以咧慢慢咧就搬上岸咧就進行分析咁話咁樣。即係搜救晒全部嘢出嚟噶咯。不過咧我就自己覺得啦，呢一個嘅大發現啦，有冇講到咁誇張？即係咩亞特蘭提斯？亞特蘭提斯個年份唔係呢個年份啊嘛，未又或者亞特蘭提斯係未揾到，或者係冇噶嘛，即係只不過啲人幻想出嚟嘅，即係柏拉圖啊定邊個啊？即係佢哋幻想出嚟一個即係古代嘅文明嘅城市啊嘛，係未證實到，未證實到嘅，我哋都證實唔到係冇，係啦，即係你唔見過嘅鬼咧，又唔代表呢個世上冇鬼喎。係啦，但係你見有鬼嘅話咧，就一定有鬼啦，係就咁解啦，係嘛？就係咁。咁咧就係啦，頭先咁講啦，就另外咧就喺嗱咁樣嘅，佢分4個區嘛，咁啊逐個區揾下啦嚇。咁第一個區咧就話咧就揾到啲嗰啲叫做燒製嘅磚牆啊。OK，係啦，咁啊有啲磨盤啦，咁可能呢個就係一啲工廠地區嚟㗎啦，係即係曾經用嚟即係磨谷物嘅大型嘅建築物嘅殘骸。咁我諗呢邊可能就係街市啊，或者點樣啦，係咪？即係可能一個你都知，即係劃分啲區域㗎嘛。有啲地方就可能戲院，有啲地方可能就係公園，有啲地方可能就係街市咁。可能呢個區咧就係街市嚟嘅。係。咁另外咧喺一座建築物嗰度咧，又有呢個清真寺喎，亦都有啲沖涼嘅清真寺，係喎，有澡堂啦，仲有唔止清真寺啊，或者係咩咧？或者係伊斯蘭嘅學校，哇！真係成個城市噶咯，咁樣又，所以佢先至咁樣話係亞特蘭提斯啫喎。係喎，咁啊係，用呢個角度睇就亞特蘭提斯。嗱咁講嘅，你嗱我哋有時就話咩？以前啲海水上漲咧，就會淹沒咗淹沒咗啊！即係台灣對出嗰個與那國島嗰個啦，係嘛？即係沖繩啊，沖繩下低嗰個唔知道咩國係湖嚟嘅喎，湖都會關個海水上漲事。落雨咯，一路落雨一路落雨一路落雨，咪將嗰個地方咪一路淹浸咯。有冇咁？冇咪係咁啊？咁經過咁多年嘅，如果一四幾年當啊，唔好當12幾年嚟，14幾年到而家都600年啦，係咩？咁600幾年，即係我哋要睇下呢個湖水就應該同海水就冇咩牽連嘅喎，應該冇啦，我估係嘛？係咯，咁佢啲湖點樣得嚟嘅咧？呢個又咁啊，真係要等嗰啲研究嗰啲人員啊，團隊咧，去話俾你知啊！呢個我都暫時話唔到俾你知。呢個係考究一下先，真係。係啦，第二個地區，第二個勘察區，咁就係頭先講啦，係一個即係伊斯蘭嗰邊嘅墓地，沉沒咗嘅墓地啊。有屍體嘅喎。嗱，咁樣嘅喎，佢就好仔細就話咧，嗰啲屍體咧就打側瞓嘅，側臥嘅。咁跟住咧個面咧就朝向呢個咧就係咩咧？麥加嗰個方向啊，麥加嗰個方向，即係哇！佢哋都真係嗰陣時都好有呢個即係嗰啲叫咩啊？好唔係迷信，係好叫咩？好深嘅一個教義啊！嗰陣時已經原來即係要向麥加嗰邊咧就嗰個就算葬禮嗰個屍體咧。個頭都要向嗰邊喎，即係跟翻佢個傳統啦。嗰時都有傳統啦，嗰陣時已經有啦，係啦。
即係咁樣喎，咁係一路流落去啊嘛。係啊，嗱，咁佢呢度就話咧，其實咧就嗰啲浪啊，就已經侵蝕咗好多墓地㗎啦，即係沖刷咗好多墓穴啦，露出咗好多湖底嘅骨頭同埋磚塊咁樣講。OK，嗱，研究人員就話啦，可以喺中世紀嘅絲綢之路社區消失之前咧，研究到該個社區嘅飲食、祖先同埋日常生活。嗱，會唔會其實咧嗱，吉爾吉斯嘛，可能就未必係正嗰條嘅絲綢之路嚟嘅，可能係絲綢之路嘅分路，即係行下去個地方，有啲人行下走咗去第二個地方，係啦，我都係放棄啦，落地生根咁樣，係啦，就喺嗰個落地生根，咁就啱啱咁巧，原來嗰個地方咧就嗱，可能以前嗰個真係一個谷嚟嘅。即係好似跑馬地放活谷咁啦，當咁講啊，當係一個谷嚟嘅。咁後尾原來佢哋唔知，原來佢一個係窩咗落去嘅一個谷。咁跟住可能唔知經過啲咩落大雨啊、落大雪啊、噼里咔啦成啊。不過嗰度應該冇理由落雪啦，西亞嚟㗎嘛，係咪？係。即係總之落大雨咁啊，whatever點樣啦？咁就變咗一個湖，咁啊將嗰啲人咧全部淹沒咗啦。淹沒咗就咁樣情況啊，會唔會係咁咧？呢個真係要等佢哋慢慢咧再重新咧，即係好肯定就係話即係千幾年之前呢個地方唔係一個湖啦嚇，唔係千幾年前，係幾百年前、500-600年前，係咯，幾百年前，係啦。咁咧佢哋就話咧就計劃啦，會使用呢個加速器質譜啊。測年法，即係嗰個碳14咧，簡單呢個應該就係啦，用一種放射性嘅碳嘅定年法，即係碳14啦，去即係檢測一下究竟嗰啲樹木啊、卡啦嗰啲情況咧，係咪真係嗰個年代啦？哇！如果係咧都證實到都幾堅㗎。如果其實即係將呢個真係假設。佢哋可以能夠做晒成個嘅勘測，做晒成個嘅一個即係最後尾嘅 final 嘅一個 report 嘅話咧，都真係堅㗎。學你話齋嗱，當然我就唔覺得佢係亞特蘭提斯 like 㗎啦，但係即係如果用阿 Alan 你頭先講嗰度啊，都係一個幾完整嘅城市嘅話咧，咁都可以嘅，都可以當係亞特蘭提斯 like 嘅，咁即係點睇咧？未夠多顯示，但係呢個就類似嘅嘢咯，即係佢所謂嘅亞特蘭提斯嘅類似嘅係喺個湖底度發現一個城市啫。係啊，嗱咁樣嘅但係唔同嘅方法係咩咧？亞特蘭提斯係俾海水上漲淹沒噶嘛，但係呢個嘅淹沒係俾雨水，可能係俾雨水。可能雨水啦，或者係咯，咁唔知啦。咁你點樣嚟得咁多水，可以製造到咁大個湖咧？係咪先？嗱，但係咁講喎，我哋都係估計亞特蘭提斯喺海嗰邊嘅沿岸嘅地方啫喎，或者海床係咯，都未揾到。其實可能亞特蘭提斯會唔會其實呢個係亞特蘭提斯？你點知啊？會唔會咧？喺呢個位嘅？因為咁講，亞特蘭提斯係好有嗰啲輻射啊，好有嗰啲磁場啊，嗰啲咁嘅嘢噶嘛，係即係所以呢個唔會係嚟嘅一定，只不過文明嚟噶嘛，好似話係啊，咁所以個年代都唔同，係咯嚇咁啊嗱，等啊真係等睇下有一日啦，唔知要等幾耐啦嗱，佢呢個。正式開始就係2025年嘅秋天開始嘅，而家先開始咗大概半年多啲啦，係咪？係。咁唔知會搞幾耐啦，嚇。咁到有最新嘅進展嘅，我哋睇下如果揾到嘅資料嘅話咧，咁啊再同大家跟進一下啦，呢單嘢。係咯，又可以啊。咁啊又係嗰幾個字啦，係拭目以待，又係要等啦。
喂，好多單噶喎，你開咗好多單呢啲咁嘅嘢，你炒翻晒出嚟啊？你冇，都冇再有啲咩新嘅大發現啊？係咪先？咁佢冇再有新聞出，我都冇辦法㗎。你唔好個名單越嚟越大，大到自己都唔知講咗啲乜嘢。其實我都唔記得咗有啲咩，我哋要拭目以待。搞翻出嚟啊！其實可能集都係拭目以待。唔係嘅，有一啲有答案嘅，有 solution 嘅或者係嘛？OK，咁啊，今集講到呢度先啦。咁啊，下一集再同大家古靈精怪啦。好，thank you，拜拜。好，拜拜。